喂 Penny，又同你一齊出嚟到深圳，你帶我嚟呢個深圳灣嘅萊士福廣場，有啲咩搞啊今日？喂，梗係見到我就知有食神啦，梗係帶你食好嘢啦。咁第一站醫咗肚先係咪啊？梗係啦，所以我就帶你嚟呢一個商場裏邊咧食嘢啦。好 ，OK， 出發。喂，呢度環境幾靚喎，呢個商場都幾新下喎。嗱，喺關口過嚟咧，就大約5-6分鐘左右都打車係咪啊？係啊係啊，錯啊！所以我特登咧專程帶嚟呢度，人又少啦，又唔會多人，唔係好多人知嘅。喂，仲有咧出邊咧都好多嘢食喎，好多食肆喎。但係今次我哋去邊間？有一間餐廳叫港麗，未去過咧。未啊，行啦！喂，呢個幾特別喎，幾靚喎，呢個嘢飲都唔錯啊！梗係啦，呢一杯特登咧嗌俾你飲嘅，又可以打卡，又可以影相。呢一杯嘢飲咧就叫做玫瑰瑪格麗特，飲落去咧陣陣嘅果香味啦，仲有少少蜜桃汁，仲有啲青檸汁喺度，哇！仲有啲花喺側邊咧，真係咧睇到咧真係賞心悅目啊！好啦，係咪有嘢食啦？梗係啦，嚟啦嚟啦！咦，嘢食嚟咗啦，首先嚟咗個沙律先喎。係啊，嗱呢一個咧就叫做帕瑪森芝士沙律，就同我哋平時食嘅海撒沙律差唔多。不過頭先咧，我哋就專人喺你面前度刨呢一個芝士，係咪好精彩先？哇！見到啲芝士刨落去，已經口水都流埋啦。係啊，直情融化感覺嗱，而且裏邊咧係用一啲好新鮮咧嘅食材啦、蔬菜啦，仲有咧嗰個咧火腿啊！你睇下呢個煙肉咧，哇正啊！我好中意食煙肉啊，同埋呢啲麵包粒嘅嘢㗎啦。好，嚟起飯啦！起飯起飯起飯！同埋咧啲芝士味咧好濃啊！直情融化咗落去，因為佢刨嘅時候咧刨得夠幼細，咁樣融化咗落去嘅時候咧，哇嗰個味道咧口感超豐富啊！哇！呢啲開胃菜真係一流。好美味啊！好啦，嗱，你即刻嚟第二樣餸啦。喂，呢個又係有賣相嘅喎。係啊，簡直咧就係色香味俱全啊！呢一個咧就叫做家燒黃魚配寧波年糕。其實而家咧呢一度睇到呢個湯底咧，佢係用一個高湯底去做啊，高湯底啦。咁另外咧仲有咧黃花魚咧，佢一齊熬製而成啊。咁呢一個精華嘅所在，哇，簡直美味！仲有呢一個咧寧波年糕咧個特色咧就係夠軟夠滑，比較軟身。平時嗰啲硬身，而家咧佢吸收晒所有嘅精華喺晒個年糕度，哇！聽到我而家已經要想食啦。我已經急不及待拎定筷子啦。好啦，我哋開餐啦，快啲。好鮮啊！啲魚好滑喎。係啊，又滑又新鮮，佢特登咧新鮮買翻嚟㗎。好，咁啊，又試下年糕啦。係啊，個年糕好軟滑啦，滲晒啲味之餘咧，佢咧仲係煙煙韌韌喎，個口感咧好好，又可以浸咗一啲咧嘅個魚嘅精華，我好中意。同埋我覺得咧，佢啲做法咧好有特色，好有心思啊！哇！佢直情吸收咗嗰啲湯嘅味道落去咧。除咗有咬口，亦都係有呢個鮮味。喂 ，Penny，你係咪知我中意食海鮮？所以今次咧特登叫咗海鮮鍋俾我食啊！唔止你中意，我都中意啊！嗱，呢一個咧叫咩咧？就叫做酸湯海鮮鍋。佢係用一啲新鮮嘅番茄咧，自然咁樣發酵出嚟咧，做成呢一個高湯。然後咧再加咗啲咧貴州咧嘅香料落去咧，一齊煮，特別咧。嗱，而家我就咁目測咧，好豐富，有鮑魚啦，有蝦啦，有帶子啦，哇！呢啲全部都係我中意食嘅嘢。係啊，仲有好多嘢喺底下，你仲未見到喎，仲價錢好實惠添喎。幾多錢啊？108咋，幾好聽啊！OK， 開飯。開飯啦。嗱，真係海鮮一樣嘢咧，最緊要就係新鮮。係。同埋咧配上呢個冬陰功味道，真係好呢個東南亞味。好有特色啊！個湯咧一定要飲，真係好鮮味。
嗱，佢有啲咧似冬陰功嘅湯底味啦，而且咧，但係佢又唔會太辣，少少辣辣地，又酸酸地咁，哇！嗰個味道咧好正啊！唔係，如果冬陰功咧嗰啲味道咧就會偏向香茅多啲嘅，但係因為佢唔係用香茅嘅，所以佢個味道係始終有少少差別，同埋佢係香口啲嘅。係啊，但係我覺得好有特色咯，好特別咯。等我飲完湯，我仲再畢多啲嚟食同埋飲。哇！啱啱呢一個咧叫做蛋白麵啊，真係好好食，好 Q 彈，仲要係咧，哇！彈下煙煙韌韌啊！嗱，而家我都試下呢個好 Q 彈嘅蛋白嘅，好 Q 我咧彈。第一次食就係喺香港咧，同埋我喺內地嘅時候咧，我真係未食過。喂，可以試下喎，真係好好味啊好彈牙喎。係啊，好嗰個似感覺好過癮啊！呢個推介。哇！哇！頭先佢個雞出嚟咧，哇！食向味啊，有火焰喎。係啊，又有表演睇咁精彩，正啊！嗱，咁其實呢個雞咧就係叫火焰雞，咁咧你又聞到好香嘅黑松露味啦，裏邊又當然有黑松露啦，另外咧仲有好多咧野菌菇啊，同埋牛肝菌菇嗰啲嘅。啊，唔怪之頭先佢一點火嗰下，全部啲香味出晒嚟。係啊，又聞到啲菇味啦，又黑松露，黑松露我又係覺得好香嘅一樣嘢。係啊，而且咧個雞咧，你見到佢哇好腍好滑，仲有啲荷葉爆咗，我哋快啲食啦！哇！喂 Penny，呢一個咧一倒啲湯落去咧，好香！哇！啲薄荷葉嘅味咧飆晒出嚟，呢個係咩嚟㗎？嗱，呢一個咧就係火車頭，嗯嗱同埋啲牛肉咧好新鮮㗎，哇！睇到佢咁樣咧淋啲湯汁落去，出嚟嗰啲咧鮮味咧出晒嚟。嗱，同埋咧我係最中意咧半生熟嘅牛。如果牛肉半生熟咧，就係能夠食到佢嘅肉味同埋鮮味出嚟嘅。係啊，咁我哋馬上動工啦！嚟啦！哇，好靚喎！呢個係西啊芙梨，好軟腍腍啊！你睇唔睇到啊？哇！仲有咧，頭先咧嗰個雪糕咧融化咗喺裏邊，好香啊！同埋咧好有口感，同埋好彈性咧，好似咧嗰啲棉花糖咧軟綿綿咁嘅感覺。嗱，食梳芙梨咧就係食佢個蛋啦，空氣感係空氣感啦，同埋呢個好滑啊！係啊，嗱，其實咧佢用咗日本嘅藍黃蛋咧去做啊，哇！咁另外咧佢咧係即叫即整，最少咧都要整40分鐘㗎。哇，唔怪得知啦！然後咧個雪糕仲要融化喺裏邊，哇！呢個咧就叫冰火交融，甜蜜爆擊。哇！呢一餐真係好豐富，喂，唔知會唔會好貴嘅咧？喂，你放心啦，全部都係幾十蚊到百零蚊㗎咋。喂，嗱，除咗呢幾樣之外，咁我哋一陣間仲有啲咩行程啊？嗱，出邊個環境咁靚，我哋出去飲杯嘢，嘆下，睇下呢度嘅風景，放鬆下先啦。好啊，好啊。嗱，食完飯咧，我就想出嚟 chill 下。有陣時下午茶就未必食得咁 heavy 噶嘛。咁我見到好多嘢飲喺度喎。係啊，特登咧叫㗎，係咪好精彩？色香味俱全，幾靚，睇到就吸引啦。嗱，呢個咧就我哋剛才飲嘅玫瑰瑪格麗啦。呢一個咧就係手打檸檬茶，而呢一個咧就係手打油甘手打檸檬茶。油甘手打犀利啊！呢一個咧就係油甘茉莉花茶，而呢一個咧就係荔枝楊梅汁，正啊！哇，咁多款，你揀邊款啊？我款款都做，我想試呢個。OK，咁我就試個油甘手打檸檬茶啦。好清新、好香嗰個楊梅汁嘅味道，就有少少荔枝嘅香味。我呢個咧就飲落去咧有少少真係好似金桔咁嘅，但係呢種金桔咧又好有嗰啲咬口嘅嗰啲油甘啊。哦，嗱，其實呢度飲嘢咧，一路望住咧咁靚嘅環境咧，哇，個人咧都真係心曠神怡，放鬆好多。哇！呢度打卡同食嘢真係一流啊！下次真係叫啲 friend 過嚟超下都好。喂 Penny，食完飯就帶咗嚟另一個 location，我就
呢個係咩地方先？哇！呢個犀利啦！呢度咧有個我好中意成日去嘅 Walmart，因為咧點解你去中意去 Walmart？因為咧好多嘢買啦，我成日咧經過咧就會買埋啲餸翻屋企。我上次買咧一包菜咧3蚊咋，附近有商場有 Walmart，仲有糖水鋪，仲有不停為你加油有加油站。喂，咪先，呢度點樣嚟先？嗱呢一度咧，其實咧地鐵站喺附近就叫做四海嘅地鐵站嘅。咁四海出口就到啦。呢一度咧都好近咧，我哋呢個深圳灣口岸嘅關口嘅。唉，通常啲師奶仔中意買嘢嘅。係啊，好多嘢買，我成日買好好食㗎。再上次買咗同埋買啦，上次買過咧9個9有3杯咧，即係啱晒又健康咧。嗰個叫做淮山磁實粉啊。係咩？我睇下有冇啲清熱氣嘅嘢先。我上火啊！哇！呢度咩都有啊，食啲龍眼肉咯。龍眼清熱氣嘅咩？係啊。喂，睇下，冇呃你啊！1個9毫9啊，2蚊都唔使。你知唔知香港買一包呢啲菜幾錢啊？起碼都10蚊8蚊啦。講真㗎，唔係吹水。我唔煮餸又唔煮飯，減肥你食菜好啦，唔好食咁多嘢。我買翻啲菜翻香港煮飯，慳翻啲錢先。喂，你睇下呢一個啊，都係1.99咋？你睇下呢啲咧，真係平靚正，買翻啲翻香港都要啦。你咧減肥啊，白霎啲菜底啊，2蚊一餐好啦，慳錢啦，幫你。我屋企冇廚房啊！白霎咧唔緊要，攞啲滾水淥下去生食。哇！你睇下幾多雞蛋？你知唔知點解要買雞蛋啊？點解？因為而家美國咧缺雞蛋啦，我哋呢度咧，哇物資豐富啊！我哋買翻啲雞蛋隨時買到。運翻去美國，運你話，太開心啦！終於找到啦！當然話，喂，我終於揾到啦，就係呢個唔係磁石 ，OK， 係磁實啊！淮山磁石糊糊咯。係啊，呢個糊糊咧啱晒減肥，真係好味，我要買翻去。你有買啊？9個9一杯代餐啊，唔係9個9 3杯啊 ，sorry， 哇好開心啊呢度，我買翻屋企啦。喂，拍上火，喝加多寶。我都見到我拍上火，喝王老吉。咁係王老吉定加多寶啊？兩樣都要。你介紹啲 friend 嚟下一下火啊！哎呀，你講埋啲咁嘅嘢嘅。喂，呢度有超薄嘅自備購物袋喎。唔需要，我呢個係自帶嘅呢個購物袋，又免費，因為我用唔着，唔好意思。哇，睇下我幾多錢？係23個9毫6咋，係咪好抵啊？尤其是呢兩棵菜，我簡直覺得正，俾錢啦！結算。拍上火。係。係啦，最好揾嘢出火。係。嗱，我哋而家咧一直向前行，轉彎咧就到間糖水鋪，睇下咧有冇啲清熱氣嘅涼茶俾你下下火啦。哦，有冇妹妹仔㗎？哇！犀利啊！嗰度啊，簡直就係咧好多靚仔靚女嘅集中地嚟㗎。你想唔想年輕啲啊？唔想。你可以扮下嘅。好啦，我哋行咗一個街口咁遠，咁啊嚟到呢一間叫咩名咧？呢間叫潤和糖水鋪。點解你帶我嚟呢度咧？因為我覺得你需要潤下啦，同埋你缺乏滋潤啦。好咁啊，你介紹啲妹妹仔俾我得㗎啦。你其實知唔知啊？我成日咧喺度食嘢咧，我就點解咧？因為我經常都見到咧好多有後生嘅靚仔靚女咧喺呢度食飯。呢一度附近咧好多咧大型嘅公司都喺度，例如騰訊啦嗰啲都喺度附近嘅。哦，咁即係我呢度要偶遇啦，係咪啊？偶遇啊，梗係好好多啦。好，有冇啲下火嘅嘢啊？下火嘅嘢好。我收埋兩支王老吉先，唔係幫我賣廣告嘅。係啊，嗱，我之前喺度食咧，我都好中意食呢度小食，因為平靚正。嗰個咧滷水雞翼咧，簡直係精彩啊！咁我睇下你想食咩？因為呢啲糖水咧太多啦，樣樣咧都好好食嘅。睇你想食啲乜嘢？我想食啲。你應該食涼粉啊，係嘛？涼粉下火嘅咩？你咩都唔知咁嘅。咪係咯，馬蹄清補涼啦，梗係。咁好啊，馬蹄清補涼啦，你去飲。冰底啊。OK，好。好啦，咁啊，卒之咧，我係點咗呢個清潤茶嘅，啲竹蔗茅根雪梨海底椰。係啊，點知原來佢又跟翻我。我都想潤下啊嘛，缺乏滋潤啊嘛。飲完糖水啦，而家翻香港點翻啊？呢度？嗱，其實好近嘅，你睇得到呢一座咧好高嗰座大廈，就係好出名嘅深圳灣1號彭瑞酒店。哦。嗱，呢一個方向咧，對面咧就係關口。其實你見到咁近咧，行過去真係好快。我經常性咧都係減肥咁樣咧行路去行路嚟嘅。我都係打車。
今次深圳灣呢，食同玩睇住咁多先啦，留意下一集我哋會食貴嘅好西。